過幾多次拖啊？有冇拍過？哦，有嘅。有冇送包包俾女朋友？好快分手啊，所以冇。開始測試啦！佢哋係咪嗰啲8分嘅男朋友咧？哇！呢個第一張呢個係 LV 啊。啱咗喎。 OK。呢個咧？呢個係呢個 NBL 啊，New York 嗰個。NBL。ML 唔記得咗。OK。MLB。Yes。呢個唔識喎呢個。係先。睇下呢一個。哦 Dior。啱咗啱。 OK。呢個咧？呢個 YSL 啦，係啊。咁勁嘅你？呢個咧？呢個都係 LV 啊。呢個係 Chanel 定係咩啊？呢個我唔知喎。唔係啊，唔係 Chanel。呢個係好朦喎，你張相。快張相喎，我清啲嘅。真係唔識喎呢個。呢個係咩啊？其他產品出名嘅呢個牌子。皮帶。死啊！真係唔識喎呢個。俾啲提示啊，咩字頭啊 C 字頭。 C 開估咯。我真係唔識啊！呢個係 Chanel。我呢個真係唔識。仲有呢一個。Chanel 啦係嘛？係啊。喂，好似喎佢哋。呢個啊，仲有呢個。呢個 Muji。Muji 咯。係啊係啊。哇！好難知喎呢個。佢冇 logo 喎。一睇就知啦呢個。邊個牌子多啲啊？我中意邊個牌子啊？有錢先得㗎，都買唔到係咪先？全部都中意啦。你唔係成日買㗎嘛，但係你都知呢啲嘢係點解嘅？哦，因為會碌到啊嘛 IG。而家你 IG 啲 reels 數係一啲名牌袋啲嘢咁樣。哦，佢自己插俾我㗎喎，係咯。廣告。係啊廣告嘅。女朋友就冇要求過你買嘅。我冇㗎。佢要求你買咧？佢要求我買咪睇下貴唔貴咯。如果係啊，貴就唔買。都買嘅，都貴都會買。100分滿分啊！滿分男友。係啊。好啊！好緊嗰隻㗎嘛。101分咩啊？ 101分。